各位觀眾，你哋好！神秘之夜踏入2017年已經係第十週年嘅啦。咁十年嚟咧，我好多謝咁多位熱心嘅聽眾咧去支持呢個節目。我就決定咧，神秘之夜咧就開始收月費。咁呢個決定咧，其實主要目的咧就唔係話一定咧要我哋要收好多好多月費，而係咧最重要就係令到希望大家支持神秘之夜嘅聽眾咧，佢哋搏盡綿力出即係去交個月費嘅時候咧，就令到呢個成個平台咧，佢哋交月費嗰個聽眾嘅數目咧就增加。咁除咗呢樣嘢之外咧，咁我就喺度咧多謝大家呢十年嚟咧都給予神秘之夜一個好大嘅鼓勵，同埋俾咗好多意見我哋，令到我哋喺做呢個節目嘅時候咧有更加多靈感去改善或者提高呢個節目嘅質素。多謝大家。我翻嚟第二節啦，復活節特別節目啦。咁就今日要講講咧，即係如果香港嚟講咧，就真係叫做先睹為快啦。嗰條標題啊，先睹為快啦。就消息嘅來源咧，就係蘋果日報啊，就傳聞，即係嗰個文據傳聞咧，就應該聽日嘅報章會見到嘅，就係2019年區選風雲計劃，港大法律系副教授戴耀廷啦。咁咧就。即係我讀一讀嗰個 lead 先啦，就替民主派在2021年選舉委員選委會席位能由300多增至500多個，就會令中共再難操控2022的特首選舉。我睇到真係嘔血嘅，都未過咯，未到700，1200個選委，有可能迫使中共改革現行制度以達至真普選。要達這目標，最重要是爭取選委會第四界別政界中港九各區議會、新界各區議會的57個及60個選委席位。要奪得這關鍵性117個選委席位，民主派就要在2019年區議會選舉中，在港九新界分別贏得105個、112或以上的民選議席。咁啊，永續選委運動啊，即係上次嗰個支持曾俊華嗰啲都仲未夠撲街，今次先至300票，依家500票撲得勁啲，就請各位選民就多多投票支持泛民喺區議會選舉度，依邊咧喺小圈子度佔嘅席位再多啲，咁解啫，即係賺爆嗰個選委，但係賺唔爆啦，當然得500個咁樣都係輸嘅啫。我頭先聽，即係我都記起一樣嘢，就係呢件事都過冇幾耐，一個月到啫嘛，即係已經即係all in曾俊華。咁你而家仲可以再次去講翻呢樣嘢，我真係犀利過金正恩啊！嗱，好簡單去講翻成件事咧，就係初頭大家都記得啦，即係喺嗰個應該1200人嘅選委入邊，咁你攞到300多個即係選委，咁你已經覺得哇可以即係做王啦嚇，應該去擁兩個候選人入去玩啦。咁嗰個結果亦都俾到大家睇啦，就係無論你哋去將所有嘅票都 all in。一個候選人身上，其實都不足以改變而家呢個小圈子嘅本質。時隔唔係太耐，你可以用翻同一個 argument 去講翻同一樣嘢。我直情係覺得，即係你真係當我哋傻嘅，即係玩選舉玩到傻咗啦。即係唔單止係直選喺度，直選玩到冇所謂，嗰個真係大家都投票嘛。但係呢啲咁嘅區議會選舉。玩的目的不是為了是區內那些人的福祉或者是人權，而是為了是爭多些人入去選委，這些當區議員或者區議員不只是做選委的嘛，他除了是立法會有一個位，即是一個功能組別的位置，主要就是服務街坊的嘛，你都要拿服務街坊的東西來交費而已。是嗎？但他看那件事，我相信都不是看區議會的，即區議會做人怎麼想他都沒什麼興趣，而是純粹說一件事，就是我們現在看到區議會那裡有一些即係可以令到呢個所謂泛民嗰個選委嘅人數增加，我哋用呢個機會咁樣。咁你冇講成個而家香港個選舉嘅制度係點咁不堪，即係你冇從來冇講過點樣去改呢樣嘢。或者你可能覺得呢樣嘢根本改唔到嘅。但如果你覺得呢樣嘢根本改唔到，就唔需要講直選嘅啦，唔需要講選舉。你就好似土共或者好似建制派、新民黨咁，就咁喺現行制度度爭票得啦。咁所以咧，即係呢一節個標題咧就係。
雷動之後有風雲啊！雷動之後有風雲。嗱，如果你講咗雷動之後有風雲咧，阿陳雲，你同佢算一算呢個雷動計劃嘅帳喎。啊，係啊，之後就係梗係五雷劈邪彈啦，即係個雷都未降㗎啦，仲要玩風雲。唔係啊，緊要講聲嘅雷動計劃咧，令到呢個九月嘅選舉出現咗一個咩情況啊？很明顯是扭曲了九西和九東的戰果、嗯、即簡單來說你不會新東也都是受到影響的、啊、你不用說那麼多你不用說即原本毓民是穩如泰山進去的、啊、一定入 的爭在是拿多少票而已、啊、不是一定說即、單是一個雷動計劃 就搞定了他、嗯、但這個是影響了即某一些人的投票意向、啊而毓民是輸了很少很少的票數的另外就是他用是四五個人來夾擊嘛而且不是宣傳自己猛地貼街招說輿民怎麼壞怎麼壞或者這些大家見到的、嗯貼街招應該是這樣的我自己的身歷其境見過、嗯、就希和保佑、啊、這個就連得 很多的、那個、實際都可以去選舉事務處投訴不可以這樣玩但係畢竟成件事咧，就過咗之後咧，大家都覺得哦，事過境遷啦。但係你而家又再提咗出嚟咧，我就不得不再提翻成件事，嗯、就係雷動計劃呢個係成個即係選舉構成而家呢個局面嘅其中一個罪魁禍首嚟噶嘛。而你仍然可以咁厚顏無恥再講翻而家呢個風雲計劃咧，咁、嗯、我就覺得即係你枉稱讀書人咯，枉稱一個大學嘅副教授咯嚇。咁、嗯、但係呢一個嘅即係講法咧，我又覺得唔係單係戴耀廷本身嘅，即係佢出自《蘋果日報》咧，咁我又覺得咧，又係黎智英重新掌再次去影響翻香港嗰個政治局面其中一個手段嚟嘅。但係呢個已經係一個過氣嘅，因為點解咧？你講到2019年即係2021嘅區議會選舉上次去做呢樣嘢，基本上係唔可以做翻雷動計劃嗰個效果。咁但係你仲講出嚟嘅時候咧？我覺得後面的動機就是你要保持翻而家你嗰個曝光，同埋嘗試去保持翻你嗰個影響力，去影響翻香港個政治局面。咁但係今時今日，即係係咪仲可以俾你去做呢樣嘢咧？陳雲點睇？不可以啦，即係頭先都講過，區議會選舉同立法會選舉個性質唔同咁樣。區議會係地區啲小民生嘅嘢，係要選啲熟悉嘅人。有時保皇黨或者土共都未必贏嘅，即係相對於嗰啲好資格好老嗰啲個別候選人、獨立候選人咁，所以佢咁樣玩法咧唔妥。咁另外就係、是玩呢啲配票呢啲嘢喺咁細嘅區咧係好難玩嘅。咁另外就係你要咁細嘅區再聯合變成一個大嘅泛民得勝呢、這個以前係2003-71大遊行之後試過一次泛民係喺區選嗰度係贏得比數比較多，即係逢親係攞住民主黨嘅嗰啲籍籍無名嘅人都會贏民建聯，但係嗰個係2003-71出現嗰啲咁嘅轟動效應啫。但係之後嗰啲都係一般都比較係真係理性啲或者係務實啲嘅投票嚟嘅。嗱成件事嗰個焦點咧，咁我未讀出嚟嘅，咁聽埋呢段咧就知道發生咩事啊？若要參選區議會，由現在開始有的兩年時間就要開始落區。如當選就要在區內起碼服務四年，加起來就要投資六年時間，那是一項相當大的生命投資。這個我好像聽見以前青年新政的人都這樣說，即是那些什麼地區服務網絡那些。若真能有300名民主人士願為此付出，就可能為香港民主發展帶來突破性的改變，風雲必湧現於香港。這計劃可稱為風雲計劃，參選區議會的民主人士就是風雲戰士300。哇！見啊！由現在開始就要開始籌募經費。嗱，我諗成件事嗰個焦點就喺呢度。又係捐錢，跟住又叫啲青年人落去食啊，喺嗰度扮服務街坊啊，邊啊飲下糖水啊，送月餅啊，探下阿婆啊，做嗰啲咁嘅嘢。招募及培訓風雲戰士，以應付2019年那場大戰。冇清楚啦，即係成件事嗰個就係開始籌募經費咯。咁呢個咧，我相信係另一個泛民嘅借屍還魂嚟嘅，即係換言之就係泛民喺嗰個立法會入邊嗰個而家嗰個萎縮。
他想要透過呢個區議會再去令他年青化同埋，即係同埋揾裝腳。咁、但係即係我哋睇到咁多年咧，其實係要同所謂建制派喺區議會嗰個層面去選咧，事實上係相當之困難噶嘛。就大家都見過啦，即係我哋有啲朋友都喺度選噶嘛，就選到即係嗌曬救命噶嘛。嗰、那個唔同。不是政治議程，即是不是那些很大題目的種政治議程，區議會真的是看人和看服務。他最主要的服務呢，就是你平時很不屑的蛇齋餅種，你在那裡要經常去做，即是一些很老土的東西。例如我經常在觀塘那裡見的，就是譬如說玩整些遊戲攤位，給小孩子玩，這個新年的舊歷年的時候呢，就寫揮春啊，諸如此類這些東西，你就不斷在那個街頭去做，要混熟了，是靠熟悉的這些，靠 familiarity 和 personality 兩樣東西，它不是看政黨的。還有一樣東西戴耀廷沒有解釋到的，就是如果這得的話，為何在這20年泛民是沒有做過這些東西，要拿到今時今日才來做係嘛？即係簡單嚟講，這個等於係想話俾我哋聽咧，過去呢二三十年，大家做過嘢、嘗試過嘢，大家係完全要忘記佢。因為泛民過去一向都係一係就民主中國，一係六四，一係就普世價值，一係人權。依家居然搞到要唉，我哋落區咯咁，行翻轉頭，行翻民建聯嗰套默默耕耘嗰套嘢，你唔好死咗佢。咁但係講我最嬲尾嗰句咧，都係想影響翻個結果嘛。但係有一樣嘢，我諗最重要的一樣嘢就係咧，對於其他人嘅，即係佢唔喺建制派入邊嘅，而又想去參與區議會選舉咧，個效果就等同於雷動計劃。即係換言之，佢差一埋腳埋去咧，你都唔使選噶啦。即係佢都唔會俾你有足夠嘅條件去嗰度選啦。所以意思就係話會戒你票啦。會用種種嘅方法喺傳媒度會邊緣化你啦。咁呢個即係喺九月嘅選舉嘅時候，我哋自己都領教過噶嘛。舉個例，譬如話，如果你唔屬於呢個風雲計劃嘅話，咁《蘋果日報》會唔會提你咧？唔會啦。嚇，會唔會踩多幾腳添咧？嚇，咁呢個就係即係《蘋果日報》佢即係發出呢篇文嘅嗰個其中一個目標。入咗計劃，你就可以喺蘋果寫嘢啦，或者經常會追訪乜乜街坊，有街坊服務新星咁諸如此類，區區都有一個咁嗰類嗰啲啦。咁青年人如果想喺呢兩年內，無論贏輸都好啊，有啲蘋果嘅 coverage 嘅話咧，就中個頭埋佢咯，好簡單嘅啫，即係都好過冇啊，執翻少少咁解啦，即係執翻少少知名度。係啊，嚇！咁我相信即係如果頭先你講嗰個就都有一啲嘅年青人都會有可能都會蠢蠢欲動嘅，即係呢個又係呢啲青年新政嗰個初級版啊！即係佢哋初都係喺區選咗出嚟，跟住就啊，話唔定有大老細睇中咧咁嗰啲啦。依家青年人好中意呢啲嘢，玩呢啲嘅。但係你經歷咗即係嗰個選舉嘅情況咧，其實你已經知道咧，就喺呢個選舉嘅途中咧，會有一定嘅政府嘅介入。介入嘅具體就係、是。以舉個例啦，譬如話，即係當然我唔會覺得會喺呢個風雲計劃入邊出現。舉個例就係譬如涉及到香港嘅呢啲自決啊或者乜差嘅情況咧，咁你估呢個會唔會出現翻？即係區議會選舉出現 DQ 區議會候選人嘅情況，如果佢大規模咁介入，係影響咗民建聯或者係工聯會嗰個裝腳系統嘅話，中共一定會喐嘅。咁呢啲年青人嘅蘋果帶咗佢上去啦，咁佢一定噏三噏四。除咗係服務之外，你服務點贏人哋？梗係戒青年票，講嗰啲咁嘅嘢啦，梗係講自決啊，講少少港獨啊嗰啲。咁可以選舉真唔講嘅，但係。港共去翻舊帳，跟住話你之前講過啲自決、港獨，或者參加過呢啲咁嘅研討會，跟住即刻 DQ 你冇聲出嗰啲咯。咁所以你如果睇翻咧，呢個即係 DQ 嘅問題咧，係會繼續喺不同層面嘅所謂選舉點咧會出現嘅。呢個就係即係所謂要而家去針對嗰個動亂，即係呢啲所謂港獨嘅因素其中一個手段嚟嘅嚇。咁當然啦，你即係而家距離2019年仲為期尚早，但係如果你睇呢篇文睇得出咧，就係、
對嗰個選舉咧，類似戴耀廷呢類人咧，係仲未死，仲係死心不息，即係佢唔會對而家嗰個即係特區政府用盡不同嘅方法去令到在建制派以外的人是難以當選或者甚至不能 去參選這個情況是視若無睹咯，所以還希望是透過在這個選舉裡面即使作出 某些 的妥協進入了這個選舉 的過程裡面嘗試去在那個建制裡面拿到部分的議席去鞏固所謂泛民的利益，這個就是他全盤現在的計劃，即係類似玩嗰啲位置之戰嗰啲咯，即係你個制度唔公平，但我係佔入去佔一啲所謂critical mass 嗰啲咁嘅小陣地，慢慢我就改到你，或者起碼係棘住你，或者令你不安咁。但係中共亦都知道呢籠嘢啦，佢亦都有辦法就硬幹到底咯，就係都唔俾你，或者即使贏咗，我都有辦法將你掹落嚟咯。各種的小的，因為區議會入邊或者即使你做咗區議員，都係好多嘢會令到你犯法，或者令到你係被司法滋擾。嗯，即係你嘅意思就話，即使選贏咗之後，都未必穩坐到呢個區議會。一路都唔講港獨啦，咁樣選贏咗啦，咁跟住就喺度鬆毛鬆翼，跟住佢就抄你啲咁樣嚇，你幾時攞咗啲街坊嗰啲少少利益咁冇申報咁，跟住就領嘢。如果用你嗰個睇就係、其實。中共要全盤操控香港的各階層的所謂選舉，由立法會到區議會是全面操控的，即是換言之他是要到所即是在立法會入面區議會入面都是建制派佔絕大多數，那後面的目的是不是好像他這樣說就是要控制那個特首的選舉這個其中之一啦，即係佢喺制度上保證佢嘅隱形，因為佢嘅投票機器係生效的。其次都係意識形態封鎖，或者佢根本無事可為嘅。佢除咗搞呢啲之外，冇第二啲嘢好搞，所以佢咪全力喺度搞呢啲嘢咯。即係呢個係佢心愛嘅玩具嚟，即係呢個亦都係中共嘅悲哀啦。即係希望佢都係早日執笠啦，睇見都眼冤。即係人哋特朗普嗰啲肥仔欣都玩得好過你啦。冇咁你難保佢玩完啊，金正恩之後得閒唔知喺邊個角落再玩下你噶嘛？可能喺香港又玩下你啦，係嘛？咁講香港玩下你就即係嗰個支持體大啦。係，又俾人喺嗰度受氣，喺呢度又揼我哋。即係嗰邊就係佢理想國嚟，北韓入邊嗰邊受咗創傷，佢就喐呢個邪惡之國就喐香港。咁啊嚇！但係即係如果譬如以我個人角度咧，其實即係香港嗰個選舉咧已經差唔多到，即係冇得玩。冇得玩意思就係話，即係如果你係泛民，你就覺得啊，可能我霸住個位，我收翻嗰啲錢，咁我就有啲資源可以維持翻我而家呢個政治嘅網絡。但係維持個政治嘅網絡，你係對現實嘅政治毫無改變，甚至你係即係步步後退。係啊，佢反而你係有個目標俾佢打擊添，打擊完之後你仲係不斷受創傷。佢可能會每度都放少少人俾你入去，入去佢再打擊你，再 DQ 你，咁啊就越打越熟咯。嗯，咁同埋就係可能做一啲表面嘅維護工作啦。舉個例，譬如啊，而家我請你翻去睇呢個東江水，又翻東江水啊，飲水思源啊，感謝黨啊嗰啲咁嘅嘢咯，係長毛啲咁嘅人先翻去。嚇！咁翻去仲要影咗相啊嘛，仲有五星旗嗰度先，就真係佢自己都好意思嘅啫。咁但係嗰張相聽聞就當時即係我聽咗話黃碧雲自己都即係急急散發，我唔敢肯定啊。但係有啲網友而家咁講法啦 ，cap 咗俾人 cap 咗啊嘛嚇。咁但係你即係去，譬如話翻去睇東江水，好明顯一樣嘢就係要令到你即係香港人知道你飲嘅水係嚟自東江嘅。其實嗰個正確嗰個政治嘅效果咧，就唔係話去睇東江水乾唔乾淨，而係不斷提醒香港人，如果你即係同呢個中國作對嘅話，同祖國作對嘅話咧，連水都冇得飲。實際上嗰個信息係呢樣嘢，所以如果泛民翻去嘅話咧，佢哋就喺呢方面幫呢個中共喺香港宣傳，即係個客觀嗰個效果就唔係話哦，我今日
即係嚇誒，大家和解一下，俾我翻去。即係實際上嗰個意思就唔係呢樣嘢。大把地方都去啦，使乜去東江啫？不如去井崗山好唔好？係啊，井崗山啦，跌咗落去到底，都同毛澤東有親，佔咗啲王氣。東江水有咩特別？因為當年起水塘死好多人嘅，係咪啊？咁但係你而家翻去睇，其實即係你都醜睇唔到醜惡嗰一面啊嘛，就係啲水源幾咁污糟啊嘛，係嘛？佢即係要話俾你聽就係咧。如果你哋再搞事咧，唔俾水你飲嘅時候咧，你連一滴水都冇咁樣嚇。咁但係你身為泛民嘅議員，你點解要做呢場戲咧？嚇咁所以我諗呢個又係另一個令人極度失望嘅表現嚟咯。但係奇怪的地方就係泛民嘅議員係樂此不疲，甚至激進派議員都樂此不疲要做呢樣嘢。咁個選舉結果完咗之後就產生呢樣嘢啦。其實唔應該去都係，佢都應該去睇南越黃霧啊啲地方咧，即係睇下以前獨霸一方嗰啲。但係你而家即係立法會入邊已經冇咗嗰種批判嘅聲音啦嚇。咁所以你即係歸根到底就係而家你再出呢個風雲計劃咧，其實就係只不過講到底就係你泛民想喺嗰個議會入邊爭取更加多嘅資源，呢個亦都係即係阿陳雲一路批評緊嗰個仕途主義。係啊，呢個喺以前誒英治時代冇所謂嘅，因為英治時代佢係同你良性互動咁啦，同你玩咁樣喂招俾你食，咁等你領功。明係政府做嘅，係都話你成功爭取，但係依家唔係啊，所以。同埋佢出到係 DQ 啊，出到係諸多阻攔啊，或者係甚至係威脅啊咁嗰啲，或者係傳媒控制，或者教育上面赤化，好多嘢係令你係你不如係全好似我哋咁全面撤退好過啦。等你玩，等你佔曬個議席，咁梗係笑你咯，搞到好似北韓咁，睇下你個公信力去到邊咧？個政府公信力嚇係嘛？咁你而家即係嗰個局面好簡單啫，就係你成個立法會入邊嗰個。表現起碼在我哋呢一類人嚟講咧，我哋已經係全無嗰個關注嘅興趣喺度。已經當咗冇立法會㗎啦。實際上已經我一路我知我哋啲節目都一路冇講，即係自從鬱敏走咗，冇有咩好講。嚇！咁嗰個客觀效果咪睇你爛到幾時咯？你嘅而家任何嘅社會上面嘅問題，包括譬如話你前一排。你即係將香港選民嘅記錄全部唔見，地鐵突然間大停電，啲街上面嗰啲電梯即係出現呢個咁大嘅問題，導導都問，即係成個社會嘅大崩壞，你不能夠透過嗰個議會去進行監察。甚至連問的興趣都冇，都冇人傳召嗰啲咩乜乜處長嚟質問啊！即係連呢啲標準動作冇，跟住個處長上嚟，起碼都解下話啦，都冇。依家要佢自己解話，譬如嗰個選舉事務處唔見咗啲嘢，佢要先話好似擺咗 locker 度，跟住話冇擺喎咁，跟住嗰啲又有幾層密碼，跟住又話嗰啲密碼都容易破㗎咁，跟住又寄翻啲信嚟道歉啦。佢變咗自己唱獨嘅，係幾醜怪。唔係啊！你最醜一樣嘢就係你而家選舉事務委員會嗰個負責人係冇出過嚟解話啊嘛！你咁耐啊，你睇下成件事係大家嘅有冇兩三個禮拜都有啦。喂，係冇即係冇官員需嚟出嚟向一個負責嘅組織嚟啊嘛！搞到要政制事務局嚟到解話都有。啊，咁個問題就係你立法會入邊冇咗好似類似鬱敏咁鬧到你，即係想。即係慘到上天花板，上去啦，咁上咗去個特首或者其他人都鬆一口氣，你就死啦咁。依家冇啦，就有時議會有呢個作用，或者議會有一啲反對派，冇反對派咪自己孭曬佢咯，咪好似北韓咁咯。嚇，咁簡單嚟講咧，就係香港北韓化而家係，求之不得啊！呢個其實民主黨最聰明嘅應該係總辭嘅啫，走鬼曬佢，跟住你補選就選曬啲土共入去，睇你成班人喺度搞乜？但你講唔到最重要一樣嘢，就係而家點解霸住威，因為有錢收嘛。當然啦，即係你講嚟講去最重要一樣嘢，就係你立法會議員一個月有個薪津，佢呢個辦事處嗰度有翻呢啲支出，區議會又有。另外就係都佢有呢啲嘢喺度，美國都仲係撐佢腰嘅，因為有雖然話係俾曬土共係好睇，亦都令到特區政府唔敢亂嚟，但係泛民亦都代表美帝嘅利益噶嘛，即係有時啲嘢係美國要喐。
香港的時候，或者要用香港政局的時候，要透過泛民。咁故此，美國都唔想泛民走，咁所以係咁嘅原因啫。嗯，咁而家咪維持呢、這、一個即係悶局咯，或者困局咯。即係簡單嚟講、就是，那個選舉你睇到就係個結果已經內定㗎啦。嗯，即係各層各階層嘅選舉，所謂選舉，譬如呢個特首嘅小圈子選舉，個結果又內即係定咗嘅。立法會唔係個別嘅議席定，而係整體嗰個比例係定內定咗嘅，撥翻一定嘅數量俾翻呢啲泛民做政治花瓶，又甚至撥翻一定嘅數量俾呢啲所謂激進派做翻政治花瓶，而你又樂於去做。即係你又樂於去啊！我又想去呢、這個呢、這個睇參觀東江水，又做開落做呢啲嘢。咁至於 D 唔 DQ 咧，就睇你肯唔肯願唔願意做呢個正義花瓶。如果你做正義花瓶嘅話咧，可能 DQ 就唔輪到你。不過都繼續會有即係有一定嘅人會被 DQ 嘅。逐漸嚟咯，久唔久有人司法覆核咁樣逼到你係，下次就唔止淨係睇東江水咁簡單嘅啦，可能參觀勞改場都有啦。跟住大讚嗰度人權標準高啊！不過冇咗勞改場啦，監獄啦。係，我都唔知道呢個局面可以維持幾耐。不過我簡單嘅信念就係呢個局面係唔可能維持長期維持。因為你而家嗰個社會嘅大崩壞係直接到影響到香港人自己嘅每日嘅生活。地鐵突然間可以即係大停電，你放工嘅時候，你睇下街上面有幾多人？你影響到你翻唔到工啊！即係香港人嘅最高價值啊！除咗供樓之外，供樓都要靠翻工啊！咁就地鐵壞就翻唔到工啊！即係大家要注意啊！即係唔好話地鐵壞唔關你事啊！做唔到奴隸。好，一陣間再翻嚟第三節啦。